咁時間嚟到咗咧就係6月15號星期日，咁時間咧就係黃昏嘅6點鐘。咁今日咧亦都係呢一個父親節，睇到咧而家依舊咧就係太平洋嘅夏令時間，所以啦見到天色方面啦依舊咧就係明朗嘅。咁而向呢一個咧就係士的頓街夾呢個百老匯街嘅幸運星休閒居呢度啦，今日傍晚亦都舉行場咧就係慶祝父親節嘅小型派對嘅。現場咧見到咧就係佈置緊㗎啦，擺緊呢一個碗碟啦，咁亦都準備咧就係迎接咧就係今晚嘅嘉賓，咁一同咧就係慶祝呢一個咧就係父親節嘅。咁亦都有啲嘅嘉賓咧就係提早到場嘅。咁幸運星休閒居啦，佢嘅出品咧係非常之有家庭嘅味道啦，所以大家平時嘅時候咁去到華埠嘅話，諗唔到食乜嘢嘅話咧，就可以去到咧就係幸運星休閒居呢度咁品嚐呢度嘅美食嘅，非常之有家庭嘅味道喺度嘅。見到現場嘅畫面啦，咁呢一個嘉賓咧就係陸續咧就係嚟到幸運星休閒居呢度啦。咁見到啦，亦都係啲咧就係熟悉嘅呢一個面孔啦。咁佢哋咧亦都係非常之支持幸運星休閒居嘅。咁因為咧幸運星休閒居啦就係佢嘅出品啦，非常之符合到大家嘅呢一個口味啦，所以大家咧亦都係非常之支持啦。咁參與呢一個咧就係慶祝父親節嘅小型派對嘅。咁睇到啦，咁食物已經出場啦。哇！呢個鹽焗雞非常之好味啊！咁而家嘅時間咧就去到現場聽聽現場嘅情況係點樣啦。其實咧啱先所提嘅呢一個咁美味嘅鹽焗雞咧就係五指毛肚鹽焗雞嘅。咁而家咧上緊呢個靚湯咧就係紅棗、杞子、淮山、桂圓、海參、羊肚菌煲雞湯嘅。非常之滋補啊！呢個靚湯咁，所以大家都係一連飲咗2碗嘅。我當然啦，亦都係飲咗2碗啦。睇下呢一個蒸氣啦，仲係冒出緊嘅，咁所以咧係啱啱咧就係燉咗出嚟嘅。咁而睇翻咁大家現正咧就係品嚐呢一個咧就係美食啦。咁大家亦都係響呢一個咧就係歡樂當中咧品嚐呢一個咧就係幸運星休閒居出品嘅美食嘅。咁一同慶祝呢一個父親節嘅。大家一邊食啦，一邊暢聊呢一個近況啦，慶祝呢一個咧就係父親節嘅。咁呢一個父親節啦，呢一個幸運星休閒居嘅老闆娘紅姐啦，亦都贈送咗一支名酒啦，給予一位咧就係特別嘅嘉賓添。咁睇翻咧就係現場啦，大家亦都喺度品嚐美食啦。呢一個咧就係清蒸嘅鱈魚嘅。跟住咧，仲有啦，就係一個主打嘅靚餸咧，就係呢一個鹹魚蒸肉餅。鹹魚蒸肉餅上場之後啦，哇！大家紛紛喺度大嗌話嚟翻一個白飯，咁先至可以配翻呢一個咧，就係鹹魚蒸肉餅嘅。睇嚟呢一個菜式咧係非常之受到咧就係大家嘅歡迎啦。跟住咧就係呢一個枝竹牛腩煲啦，亦都係非常之出名，亦都係幸運星休閒居啦呢個拿手嘅靚菜嚟嘅。所以大家去到幸運星休閒居食飯嘅話咧，記得點翻呢一個咧就係枝竹牛腩煲啦。睇到現場大家咧就一邊暢聊一邊響度咧就係品嚐一個幸運星休閒居嘅美食。現場咧亦都係擺咗咧就係幾圍台啦，亦都係達到呢一個咧就係幸運星休閒居全場滿座嘅呢一個標準啦。跟住咧就係呢一個散花炒臘味啦，哇！非常之美味，亦都係一個咧就係送飯嘅一個唔錯嘅菜式嚟嘅。跟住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王牌啦，呢個王牌咧就係椒鹽大蝦，哇！亦都係非常之送飯啦，亦都可以攞嚟送酒啦，或者係作為一個咧就係小食，亦都係唔錯嘅。現場亦都係派發呢一個咧就係父親節嘅禮物啦。呢一個禮物咧就相當之特別嘅，唔知道大家估唔估到係啲乜嘢嚟嘅咧？我覺得咧就係非常之實用啦。大家咧亦都係非常之開心啦。首先咧亦都係派送俾一啲咧就係爸爸啦、父親先。接住落嚟嘅時間，仲派埋俾呢一個母親媽咪喎。睇嚟咧就係人人有份啦，永不落空嘅。所以大家如果想參與幸運星休閒居嘅呢個派對嘅話咧，記得留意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群組嘅呢一個咧就係公告啦。每逢呢一個咧就係節日嘅話咧，都會組織一啲嘅派對啦，組織大家一同慶祝呢一個咧就係節日嘅。
咁啊，大家收到呢啲禮物之後咧，亦都係相當之開心。正所謂咧就係物輕情意重啊！哎呀，快啦快啦，有多玩啦！多謝老闆娘，多謝老闆娘，多謝老闆娘。嗱，而家先就跟住發多堆啦。係。哎呀！